咪識咗佢嘅。咁我大伯咧，佢就同我講，佢話叫我好好地跟我老公學習啊嘛，因為我老公佢份人咧就係好認真負責任嘅嗰種嚟㗎，即係平時做嘢咧就好專一，即係好專心、好專注嘅嗰種。然之後咧係啊，小圓姐姐，然之後咧佢咧生得又即係幾好睇下㗎，即係濃眉大眼咁樣，而且咧即係個鼻又有啲高高，即係有少少。即係一句話好靚仔係咪？係就係咯，即係反正。其實佢靚仔我都唔差㗎，因為當時嘅話，如果係以我自己自身嘅條件啊，又係大學畢業嘅，係咪先？而且生得又可以，跟住屋企嘅家境都唔錯，咁其實好多人溝我㗎，但係我就係偏偏咧就係睇啱佢啊！即係你好中意呢個男嘅？係啊，冇錯。呢個男嘅出咗軌係咪？咁又唔係，咁又唔係。咁唔係出咗軌嘅，咁你連上嚟講乜嘢？如果唔係，即係你出軌？冇，我哋都冇出軌。依家係即係婆媳關係係咪？冇，我哋冇呢啲關係，冇呢啲問題，我哋唔一齊住嘅。咁你到底想點？樣樣都冇問題嘅，咁你走上嚟晒幸福？唔係，依家咧就係咁樣啊！即係點講咧？係咪當時我係好愛佢啊嘛？咁依家咧係佢嘅前女友翻嚟揾佢啊！咁關你咩事咧？咁佢愛你，你又愛佢，佢翻嚟揾佢，咁有咩問題咧？有梗係有問題啦，因為即係點講咧，係咪啊？其實我自己即係我同我老公之所以喺埋一齊，都有少少係我自己耍咗少少手段咁樣噶。點樣耍咗少少手段？因為我啱先前面都講啊嘛，我係好中意我老公嘅，即係好愛佢噶嘛。咁即係佢咧就點講咧？但係佢即係佢同其他男生唔一樣啊。點唔一樣？因為其他男生會對我無事獻殷勤嗰種啊。佢就唔理鳩柒你係咪？係啊，即係佢唔會正眼望一下我，即係除咗即係我大伯叫佢即係教我嘢，即係除咗工作上面嘅事情，佢好似都唔點樣理我嗰種嚟㗎。咁你想表達啲咩啊，姐姐仔？咁我想表達啲咩咪就係其實我係喺佢嘅前女友嘅手上將佢搶過嚟㗎。你係點搶法啊？你咁有魅力，你咁有手段？因為嗰陣時咧，佢即係佢嗰個前女友係喺我大伯間廠嗰度做文員仔噶嘛。你諗下，即係文員仔工資啊，即係10幾年前係咪啊？先至千零蚊、幾百蚊一個月嘅啫嘛，係咪？咁咪咯。咁當時我見佢即係我條件咁好，即係小圓姐姐，你諗下啦。如果你條件咁好，隔離企住一個比你差咁多嘅嗰個男人，佢竟然睇上嗰個差好多嘅，而冇睇上你，你嘅心情會係點啊？各花入各眼，亂花漸入迷人眼，就係咁樣。即係有時候咧，唔通電就係唔通電嘅啦，係咪先？愛嘅嘢邊個能夠講得準嘅？係咪先啊？有啲人中意食豬扒，有啲人中意食雞扒，有啲人中意食牛扒。你冇理由強，你明明係一隻豬扒，你冇理由強迫佢去乜嘢噶嘛？佢唔中意食豬扒，你硬要佢食豬扒，佢食得落咩？但係問題我接受唔到咯，即係我同其他人都可以通電，點解我同佢通唔到咧？咁一定係邊一個方面有問題啊嘛！所以當時咧我就偷偷地去即係查過啦。咁我就去即係揾嗰個女仔啊嘛，我就叫佢退出，因為我見到嗰個女仔啊，佢屋企好窮噶。你話啦，即係佢做一個文員仔，而且屋企又好窮嘅，係咪啊？除咗生得有幾分知識之外，即係一無是處啊！喺我眼中，喺你眼中係一無是處，但係唔代表喺全世界嘅眼中係一無是處噶嘛，妹仔。但係我唔明白咯，我覺得佢即係我要幫我條仔，即係我老公啊，我想幫佢即係擦亮對眼啊！你話啦，即係人哋講嘅係咪啊？娶妻求淑女，咁你嗰個女嘅佢。即係佢讀書又不如我，即係佢啲文化水平冇我咁高，家庭背景又冇我咁好，連個樣都輸蝕俾我，我唔明白咯，係咪啊？咁你一個正常嘅人，咁你而家唔係得到咗你老公咩？你點得到你老公嘅？你講咗咁多啊，妹妹。我當時係咁樣嘅，即係嗰陣時我咪叫嗰個女仔啊，我叫佢退出嘅。咁我雖然話我知道我當時咧係有少少過分嘅，但係我真係控制唔到自己啊！你明唔明啊？咁當然啦，係咪啊？我都 check 過啦，即係嗰個女仔佢就係配唔起我老公嘛。啱先我都講咗啦，淨係得你配得起係咪？係，而且咧當時啊，我仲聽講咧，佢阿爸咧即係撞瓜咗人噶，即係撞到人哋直接係即係要冚板板嗰種啊。咁但係人哋都唔關你事啊，咁佢屋企有咩事關你咩事啊？姐姐，你不斷咁樣講人哋，咁你哋而家結咗婚啦，你擔憂啲乜嘢啫？其實
擔憂啲乜嘢？問題就係依家嗰個女人啊，佢唔守信用啊，佢又嚟揾我老公啊。咁佢揾你老公，你哋都已經結咗婚啦。如果你冇做錯啲乜嘢事嘅，你哋兩個係相愛嘅，你驚乜春啫？其實我梗係唔驚啦，但係問題係有時候有啲嘢，即係你唔驚，但係佢唔代表佢嗰個隱患唔存在噶嘛？你話啦係嘛？咁你驚啲乜嘢啫？你老公都同你相處咁耐啦，除非你做咗虧心事嘅啫，或者係你做咗一啲咧傷害咗人哋嘅事嘅啫。咁你有冇做過呢啲嘢啊？其實應該都唔算係做吧，因為小圓姐姐啊，即係當時咧，佢阿爸未入一監倉嘅，佢阿媽又有嗰啲乳腺癌喎。我當時就同佢講啊嘛，我就話如果你肯自願離開我老公，辭工唔喺我大伯間廠度做嘢，我就會俾10皮嘢佢啊嘛。係咪真係俾咗10皮嘢先，大佬？俾咗啊！當時佢仲簽字畫押㗎，佢應承得口響響㗎。因為我知道佢好需要銀紙啊嘛，小圓姐姐，你睇下。哇！咁你真係幾犀利㗎喎，你個戀愛腦你真係幾鳩屎㗎喎。係啊，咁你話咧，即係我真係有啲本事㗎。如果唔係啊，都唔會咁多男人中意我啦，係咪啊？你話啦，喺佢最需要幫助嘅時候，你好似拍短劇咁喎，姐姐。如果你真係做到咁樣嘅，如果有人叫我俾10萬蚊或者攞10萬蚊去叫呢個男仔咧，呢個女仔離開我男朋友咧，我絕對唔會嘅。如果有人咧俾10萬蚊我咧，叫我離開我男朋友咧，我就絕對會嘅。真係㗎。係啊，真係好似拍劇咁啊！但係我真係有咁樣做，我真係俾咗錢佢㗎，所以我就覺得其實。都唔係話我嘅錯啊，係咪啊？因為係佢自己接受噶嘛，我都冇逼佢啊，係咪啊？即係我哋兩個係私仇嘅關係，佢需要銀紙，剛好我有，我就俾佢啦。你都算好噶啦，姐姐，你不如遇啱我啊！你當我，你有冇我身邊有啱嘅男人啊？你俾10皮嘢我，然之後咧，我將個男人送咗俾你好過啦，姐姐。真係唔緊要個8萬都得，將個娘仔送咗俾你。咁啊唔得，我唔睺阿梁仔啲款㗎，而且我又冇見過佢，我淨係想同我老公喺埋一齊咋。我依家就係想同我老公喺埋一齊。我話俾你知啊，小圓姐姐，即係嗰張紙啊，即係佢簽字畫押嗰張紙啊，我依家仲收埋喺度㗎。咁後來咧，我咪即係成功咁樣同我老公行埋一齊咯。咁我哋有一個好可愛嘅仔。咁我哋本來咧都覺得幾幸福下嘅，但係我細估唔到啊！即係10年後嘅今日啊，呢個女人咧竟然即係大言不慚咁出現喺我面前啊！而且佢依家仲即係佢未去見到我老公㗎。佢話咧佢阿媽死咗，佢又有咗 cancer。喂，佢阿媽死咗關我咩事啊？係咪啊？唔係喎，佢都得咗 cancer 咩？係啊，佢都得 cancer， 佢話佢時日無多，咁關我咩事啊？係咪先？係咪我逼佢嘅咧？咁唔係啦，咁一定係佢自己。我覺得咧都好慘下嘅喎，阿姐姐，如果係咁樣嘅話，我覺得你識嘅嗰個，即係你身邊嗰段緣啊，呢個姐姐咧其實都好慘嘅喎，講真。佢慘係佢嘅事啊！呢個世界上咁多人咁慘，如果我日日個個都去關懷關心嘅話，咁我唔使做啦，我都唔使瞓啦，係咪啊，小圓姐姐？佢叫你醫佢係咪？佢就同我講，佢時日無多，希望我可以接受佢個女喎。喂，我聽到之後我就把幾火啦。真係好似電視劇咁喎！你嘅人生如果咁樣嘅，係啊，真係好似電視劇咁啊！知唔知啊？我都係，而且佢啊，我發覺佢，我覺得佢好似演戲咁樣啊！你覺唔覺啊？點解啊？你諗下，喂，佢阿爸咧就撞咗人。入一間倉，佢阿媽咧又有 cancer 走，依家佢又有 cancer 喎，仲要話將個女啊嚟帶俾我咁樣，你唔覺得好似人哋嗰啲韓咩國嘅，即係嗰啲咁啊，即係食泡菜嘅嗰邊嗰啲地方嗰啲人咁樣咩？即係好似嗰啲電視劇咁樣咩？藍色生死戀係咪？係啊。呢一個咧，可能咧同佢遺傳有關嘅遺傳啊。我覺得佢哋成家人都唔會唔係即係冇一個係好人嚟㗎。我覺得個天都唔想放過佢哋啊！你明唔明啊，小圓姐姐？呢個叫做死落去，我捏佢係邊個嚟嘅？喂，你話死落去？如果唔係佢咁卑鄙啊！倒數第一咪，你好，專登有咗。哦，你好啊，死落去。你好。咁啊，唔使嗰啲人打出嚟啦，咁幾舒服啊！哦，多謝你改咗個名。死咩落去啊！依家係佢嘅問題啊！我唔係叫你啊，姐姐，我下邊有個哥哥，佢叫做死落去啊！我話俾你知咧，其實喂呢啲其實我就係覺得命中注定咯。如果唔係咁佢咁卑鄙無恥啊，專登有咗我老公嘅細蚊仔，咁佢都唔會落啲，即係佢都唔會有今時今日咁嘅下場啦，係咪啊？即係佢自己攞嚟㗎，即係種善因得善果啊嘛，係咪啊？所以話
即係善惡到頭終有報，依家報應就喺佢身上啦，同我有咩拉楞咧？係咪啊？依家大把人啊，有嗰啲 can 啦，再講下佢竟然即係可以做到啲收咗人哋銀紙之後咧，又過橋抽板嘅事，你唔覺得佢好 cheap 咩？嗱，如果係你嘅故事咧，係你嘅經歷嘅話咧，阿姐姐，我覺得咧佢係唔 cheap 嘅，佢係迫於無奈。點講咧？點樣迫於無奈咧？生活所迫，唔係話個個人咧，佢嘅生活都係一帆風順嘅。咁佢唔信係佢嘅事喎，小圓姐姐係咪咁講？我知道啊，但係咧，你曾經你明唔明啊？阿本色哥，你評論下。我聽一半啊，我聽一半，我就諗住聽晚先瞓覺嘅。唉，屌鳩你咯，咁啊！唔好咁啦，我特登為你改個名算你㗎。多謝晒你啊，阿豆啊，同埋阿俊啊，多謝晒你22蚊啊，多謝。屎落去，屎落去。多謝晒你22蚊。你叫邊個死咧？我有冇俊仔，你點可以咁樣啊？每次都係咁樣。等我嚟。你咁樣搞到我好難做㗎，好唔好？我次次俾1蚊。你聽我多謝晒講，你嘅22蚊。你聽我講。嗱，我話俾你聽，你老公多過多個女喎，人哋話呢樣嘢肯定係真嘅。你講圍村話係咪？佢依家就係多咗個女，仲要嗰個女係比我個仔要大㗎。我個仔先8歲。嗰個女就係你個老公㗎啦，一定係㗎，你放心啊。如果係你老公嘅，你阿姐姐，你聽我講啊，如果係你老公嘅，你就要咗佢啦，呢個無可厚非嘅。姐姐，我唔要啊！姐姐，我知你唔要，你聽我講。你一連上嚟嘅時候就講，你之前就好想上嚟，連上嚟做一個評論員。你覺得我哋做即係話嗱，佢哋就係評論員啦。我幾時都係講，我幾時都係講自己係口水佬嚟嘅啫。你作為一個你居然要作為一個評論員，你咁樣嘅心態，咁樣嘅心地，你點做一個評論員咧，姐姐？我唔係評論員我想問下你啦，先生，如果你老婆喺出邊同人哋有咗個小朋友，跟住帶翻嚟要你認咗佢，要你老豆，你制唔制啊？我制。你而家講梗係講得好聽啦。咁你經咗人，你有冇經人哋嘅苦啊？咁點解你又要勸嗰個女嘅善呢？依家問題就係依家呢頭家係我話事，我呢頭問題呢頭家係你強搶翻嚟㗎。咩叫做你利用金錢得到翻嚟㗎。呢啲係買賣係雙方同意咗。原來愛情係可以買賣嘅。咁佢接受咗，可以怪得我咩？怪就怪佢自己咯。點解咁貪銀紙咧？你要知道，作為一個我唔好講話乜嘢評論員啊貓衰佬啦。作為一個人，哪怕你有少少良心嘅，即係如果你知道呢個女嘅佢依家係咁嘅身體狀況嘅，其實你去接受佢嘅女又如何咧？梗係有如何啦，一碗水都唔會端平啦。你自己生嘅，你都冇可能兩個都對咁好㗎，一定會有輕有重啊。另外一個就會受傷㗎啦。更何況嗰個女人，佢已經要瓜老襯啦，即係要死啦。咁就係咯，咁你明白嗎？咁我個老公就一定會即係個重心個天平就會向佢個女嗰度傾斜㗎啦。呢個道理你都唔明白。咁我哋個仔啊，人咧，佢走咗落去啊，佢可能咧發花癲啊。咁咪係咯，你話咧係咪啊，小圓姐姐？咁你話啦，如果我接受咗佢個女嘅話，萬一到時候我老公，你唔好咁大聲，你鬧到我跌落去啦，痛到我死。唔好意思啊，跌親咧唔怕㗎，企得翻起身就得㗎啦。你屙屎唔出賴地硬。阿梁仔幫我上埋個雪蓮貼佢啊，佢要個雪蓮貼啊，我呢排屙屎都好暢順，我呢排屙屎都好暢順，姐姐。屙屎暢順嘅，你可以試下嗰個咩嘅，有個暢順嗰個好好用嘅，屌嗰個叫咩鬼？我有啊，幸如嗰啲生菌啊，唔使 sell 你呢啲嘢啦。個白雲豆啊，真係好食啊！姐姐，作為一個人，善良少少。善良咧就係嗰啲心靈雞湯嚟嘅咋，你哋少飲一啲。唔人善被人呢啲唔係雞湯嚟㗎。善被人騎。嗱，我講你知啦，呢個女仔咁佢老豆又唔喺度，佢媽又唔喺度，咁然之後咧，佢依家得翻佢一個女人仔湊住個女，咁然之後佢依家又有啲咁嘅病，咁佢等於為依家佢嘅情況就等於託孤啦，姐姐。佢真係託孤啊，唔係講笑。而且佢係一個女仔嚟㗎咋，佢冇親戚朋友咩？佢嘅親戚朋友咪就係你老公。嗱，我同你講，佢親戚朋友再親得過親生老豆咩？嗱，呢個朋友佢離開咗個小朋友生咗出嚟係佢嘅責任，但喺生物上嘅父親係你嘅老公，咁佢係有義務去照顧嘅人道主義都好啊，姐姐。
但係當時佢收咗銀紙㗎啦，收銀紙佢可以唔生落嚟嘅，係佢我知道姐姐，你想唔想保住呢頭家？我想保住呢頭家啊！你想保住呢頭家係咪？係啊。如果呢個女人你逼到佢上絕路，佢將呢件事和盤托出，你手頭上仲有嗰張紙，你仲更加死。多謝子烏啊！如果佢揾你老公嘅，你老公一定會接收呢個女仔嘅。咁我不如先前去點講咧，做個好人為咗同你老公更加相愛咁走落去，你又中意佢，我點解唔人道主義啲咧？接受咗佢咧？咁與其佢先問過你，證明佢尊重你，佢仲未揾你老公係咪？係啊，佢未啊。咁證明佢係尊重你嘅。咁如果佢直接揾咗你老公，你係咪仲難啊？證明佢係有道義嘅人，佢唔係話逼不得已咧，佢係唔會做呢啲咁樣嘅嘢嘅，姐姐。小賢姐姐，你唔好將啲人諗到咁善良啦。佢唔係話有咩道義，亦都唔係話尊重我啊，而係佢覺得佢自己理虧啊，因為佢已經收咗人哋錢啦。所以佢知道佢自己理虧，但係佢又得咗絕症，佢而家咧係臨崖托孤。咁如果佢直接揾你老公，你老公肯定會收留呢個女仔嘅，就唔講乜嘢啦，就憑佢係唔講佢自己之間嘅情義啦，就講呢個女仔係佢個女嚟嘅，佢都會接收。咁到時候係咪卡過你嗰一層？佢亦都知道你曾經做嘅嘢。咁你哋兩公婆係咪有條裂痕啊？有咩裂痕啫？依家佢應該帶埋佢個女落去。有咩裂痕啊？好啦，依家我就同你講，佢譬如依家佢唔揾你，佢直接跨過嚟去揾你老公，你奈佢咩何咧？阿姐姐，你講嘢好難聽，你話你跟住落去，你叫人哋講啲乜嘢咁樣，你唔好連上嚟啦。唔係啊，我啱先就係太嬲啦，知唔知啊？因為佢竟然想同我老公傾啊，小賢姐姐。佢係問過你先同你老公傾啊嘛。你啱先講呢句話真係好過分嘅，唔係我講嘢啊。佢其實係想先經過你啊。得個 V 姐嚟。Hello， 姐姐啊，你頭先你話你唔中意聽心靈雞湯係咪？咁你想唔想聽下報應啊？想唔想聽下因果輪迴啊？你知唔知道點解今日你要養一個唔係你生嘅小朋友？係因為你之前好地地人哋有老婆，唔係有女朋友，你係橫刀奪愛，所以你今日你有呢個報應。如果你今日你唔去還呢個報應，你以後嘅報應就係你遲早俾你老公揼一身，然之後掟出街，因為你老公係接受唔到你咁有心機、咁狠毒。阿梁仔幫我上埋個石馬希佢。我唔係話狠毒我講一句啦，我講一句啦，其實嗰個女仔咧，託孤呢個女仔好蠢嘅，因為佢點蠢咧？佢信得過你，佢居然夠膽將個女託俾你，佢就有親生父親唔去託俾你。依家係我信得過佢啊，但係問佢真係好心，你早啲，我話俾你聽，佢真係蠢到好交關啊！呢個女嘅，呢個得咗癌症。嗱，我話俾你聽啦，呢個匿名呢個。嗱，你話佢係買賣係咪？我同你講，因為佢屋企負債得好犀利，佢呢啲買賣佢完全係為咗屋企，佢係偉大，你知唔知啊？偉大可以當飯食啊！佢想表演俾邊個睇啊？再講我冇對唔住佢啊，係佢對唔住我啊！我真金白銀俾咗佢噶。你不如咁樣啦，你將個女仔連上呢個直播間好唔好？你聽我講，你將個女仔連上呢個直播間。姐姐，你自己對呢一段婚姻一啲信心都冇，點解？係因為你呢段婚姻係你用錢買翻嚟，呢個又係你嘅報應。而家你每一步都係睇住你自己嘅報應，你仲唔小心啲？你仲唔做翻啲善事？呢個10歲嘅小朋友好危險㗎，話俾你聽啦，非常之危險。咩啊？我啱先我話俾你知啊！依家我都覺得我即係好似拍劇一樣啊！我話俾你知，你唔好話拍劇啦。呢個10歲嘅小朋友就係你嘅貴人。如果你真係想保住你呢段婚姻嘅話，你一定要善待佢。呢個女仔以後有幾好，你嘅婚姻就有幾好。如果唔係，你又係報應。咩報應？唔使講得咁難聽，你知唔知啊？而家就係報應咯。你好地地，你揾一個冇女朋友，你唔好去做人哋阿姨去叫人哋，你使咩煩啫？要養人哋嘅仔女啫。你唔使喊嘅，你講啊講，唔需要講到喊嘅。依家我係局中人，我都未喊，你喊咩啫？你俾我佢激動啊！依家我都想連佢上嚟啊！小賢姐姐，你冇喊啊！嗱，你咁樣，你明嘉賓，冇嘈，你將你嗰個女仔連上嚟。我聽日叫佢上嚟，好唔好？聽日小圓唔開播係嘛？但係你一定要將佢連上嚟啊！你可以後日啊，阿姐姐，你可以後日連佢，約佢後日連上嚟，因為我聽日咧就去乜嘢啊？我聽日要去浙江。
係啊，你後日一定要連佢上嚟啦，我哋同佢講講啦，好唔好？我哋勸佢啦，好唔好我哋勸佢，好，你連佢上嚟啊，退出啦，叫佢。你幫我同係啊，我哋勸佢退出，我哋勸佢退出，你將佢連上嚟啊！係啊，真係㗎，我覺得佢好卑鄙啊，知唔知啊？我真係冇辦法接受到呢件事啊，知唔知啊，小圓姐姐？我明白你真係要幫下我。得啦，你連佢上嚟啦，嚇！佢我哋幫你勸佢，叫佢將呢個小朋友託俾佢個親戚，唔託俾你老公。係啊，後日你幫我連佢上嚟啦，好唔好啊，小圓姐姐？到時你約咗佢先啦，你約咗佢，你連咗上嚟，你話俾我知邊個，我幫你連佢。OK，我後日過到嚟，你幫我連佢，真係㗎。阿小圓我都接受唔到，乜嘢？我都接受唔到，點解？我接受唔到呢個女人啊！依家你接受唔到係你唔係佢老公啊嘛依家唔係講呢啲嘅時候，你將個女嘅佢啊，呢個女人啊，佢接受唔到啊！佢覺得佢欺騙咗佢，呢個女姐姐覺得嗰個女人欺騙咗佢。係啊，事實係啊嘛。喂，嗰啲你知唔知道啊？可能你哋唔清楚啊。喂，10年前啊，10皮嘢啊！我講老實嗰句啦，即係喺佛山嗰度啊，即係你唔好講你邊度啊，你姐姐，你一講我都識你啊！我同你講，老王講啊嘛。係啊，咩講你一講佛山，我話俾你知，一講佛山呢我同你講，我都唔知點講你啦。係鬼佛山即。係喺邊一個地方都可以買到間屋啦。冇用噶啦，佢就係咁讀噶啦，等佢以後受報應咯。你嗰個情敵係邊度人嚟㗎？我想問下你啊，冇錯，你嗰個情敵係邊度人嚟㗎？佢係嗰啲做咩咳嗰姐姐咁快咳的啦？咩級？唔係啊，佢邊度人嚟㗎？咩邊度人啊？你唔需要知道佢係邊度人啊！你知道佢係邊度人咁啊？點樣啫？姐姐你想我哋幫你㗎，得啦，你想我哋幫你㗎，你後日連上嚟啦，好冇？你搶第一咪啦，好冇？好，我哋幫你勸佢將個小朋友放俾佢啲親戚，你將佢連上嚟啊！得，我唔想同你哋講嘢，依家都好夜啦，我去氹我哋 B 瞓先啦。咁後日我再上嚟連啦，我後日叫佢上嚟。你嗰個 B 8歲啦，仲需要氹佢瞓，你個咁寶貝。你唔知道細蚊仔係好似阿媽嘅咩？人哋話過咗初中之後啊，你想攬住佢都好難攬到啦。你高中你都攬埋佢一咁咩笨。人啊，生出嚟都唔會咩啦，都冇愛心嘅。咁你講嘢咁難聽㗎？阿姐姐，你到時候咁樣啦，你到時候連上嚟啦，好冇？到時候連佢上嚟啊！我覺得對佢個仔好，其實就害咗佢個仔。你一定要連上嚟喎，你一定要連上嚟喎。